李 Sir 你好，你好。係啦，比咗賽未啊？今朝上晝比咗一個分組賽比咗啦。感覺如何啊？都係幾得意啦，因為始終呢度有幾玩又幾開心嘅。但係開心整體嚟講，開心啦，因為始終你好難有個機會一大群嘅長者咧玩咗定飛鏢玩咗幾耐？我退休之後玩咁大約有過10年㗎啦。我咧咁咪練咗好多次，今日應該都得心應手喎。都唔係嘅呢啲咁啊，梗係勤飲風氣回憶啦。但係始終都係一個興趣嚟嘅。咁就變咗，通常我都唔喺度玩嘅，屋企嗰度玩嘅。即係屋企都有個飛鏢。我屋企有個靶嘅，我可以上網同你聽嘅。咁你覺得我哋今日大概嘅安排覺得如何？有冇改進嘅地方？而家好初步都係比較可能人數多咗咧，就變咗地方唔夠。咁但係呢個都解決到啦，因為你喺銅鑼灣地區咧，始終個地方都係有寶貴嘅。咁但係原則上嗰個運作啊，個秩序都好順暢，幾好。咁嚟緊下晝就有團體賽啦，亦都有呢個個人賽，有冇信心先？每一個比賽都應該有信心嘅，得唔得就另外一回事啦。冇信心你就唔出嚟比賽。始終長者咧就鼓勵佢哋參與，即係多啲咁多社交活動，所以佢哋個身心健康係好啲。咁我哋嚟緊下晝嘅比賽就繼續努力加油。盡力啦，盡力啦。好，多謝你拍先。我冇乜講，多謝你哋啊。咁啊，多謝埋呢個田家炳。係，多謝田家炳銅鑼灣長者活動中心主辦呢個比賽。OK，好，首先多謝你接受我哋訪問啦。多謝。比咗賽未啊？俾咗咯。比咗玩成點？麻麻地嘅。慢慢地。試翻用去到嘅公柴標，同我哋自己嘅標咧係唔同嘅。自己標就可能順手啲啦。慣咗咁樣。但玩得開唔開心先？開心。係最緊要就係開心。我哋今日都係自在呢個參與，係開心為主。玩咗幾耐呢個標啊？好似有18年，有個義工訓練開始。18年，即係而家都數下先，1、2、3、4，哦，都應該都9年左右咯喎，真係好玩得成。係啊。點解會玩飛鏢嘅？飛鏢其實有一個好處就係俾我哋啲長者靜啦，要學計數啦，同埋俾我哋有個眼明手快嗰啲啦，同埋一定要個人都要心靜嘅，即係其實都好多嘢嘅。最主要我覺得係計數，要埋標嗰陣時，一個即係長者用下個腦，所以飛鏢係幫助我哋啲長者訓練㗎。係啦。唔怪之今朝見到大家咁精神啦，仲精神過我啊！係啊。嚟緊下晝仲有團體賽，係準備好未先？準備好啦。準備好，差唔多有冇去練習啊？偷偷地有吸晒人未？6個人仔換一個禮物。吸咗一個，仲有一個未吸。唔緊要，我哋做好多時間。轉個頭，下晝比賽咁就仲順手啲，加油！加油！OK。